我哋廣府文化最喜歡、最家喻戶曉嘅喜劇啊！70而家放客就話喺呢度拍攝啦嚇，呢個水龍斗係好經典啊！八姑制水啊！喂，山水制，山水制啊，山水制啊！喂，呢碌嘢啊，計功夫㗎嚇，呢碌咧就叫做水煙筒嚟嘅，你咁食啊！就左手揸腰，右手把火照，上邊嘴個嘴，下邊咕咕叫，一出得多尿啊！噗，聽到未？好，好唔該啊！水叔啊，難醫啊，撈公嗰度啊，呢個咁細啊，睇落去，喂呢個大院喎，72家大院嘅後門啊呢度啊，太子餅喺度唱歌嘅，憂懷國恨啊！屌你喂，太子餅喺呢度跳樓誒，實際得咁高歌啊，咁跳落去嘅啫，實際一步攬落去嘅。哦，呢度啊，呢度嚟到夜總會嗱。夜總會打手誒，係呢個跳舞嘅舞廳啊！哦，嗱盞燈喺度啊嗱，嚇係啊，着佢就得噶啦。佢要唱嘢嗰陣，整個舞台嚇，boom chắc chắc boom chắc chắc夜生蟹，夜生蟹，哇！你似八姑喎嚇！咦，呢度犀利啦，呢度你啲唔係靚木，你啲棒棒聲。西洋菜嘅地方，西洋菜日日喺度傾生意啊！就係咁細啊，影啲翻你個叉樓咁大，我諗佢個拉鏡啊，係拉得好長嘅。裝入去咁樣，好多你過㗎啦，裝住入去。韓師奶誒經常飲到醉晒，騎住呢度嘅韓師奶韓師奶飲到撇入去。和式山路酒啊，山路條369啊，1477呢張369係孭住嗰支短棒棒嘅。牛大春一入嚟誒，閂門。唉，你辦咩案啊？失蹤案啊？有冇報案費啊？有咪攞報案費嚟，冇報案費你翻先。竹升麵，哎呀，嗱我哋有啊，呢個竹升麵啊，呢個係廣府文化竹升麵，軟滑 Q 彈，冚唪唥都係得個幾百平方，300-400平方，咁簡單嘅嘢就拍出咁好嘅嘢出嚟俾大家睇啊，等大家有個樂觀感、滿足感啊，係啊，好噶，我哋順得送啊，多謝晒，嘿，好高興，我哋啱啱入去啦，你而家翻順德煮飯食。整靚餸。